佢叫咩名，又或者咩人。總之而家咧，佢係我哋嘅新鄰居喎，我哋咧就要好好同佢相處，同佢做好朋友。我同你道歉啦！呢個算啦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街啊！喂，你喊哎呀，小力，你實在太過分啦！小力啊，死啦嗰邊咧！哎呀，死啦！嗰邊我又揾過，呢邊我又揾過，前面冇啊！睇嚟咧，你一定係唔小心闖入咗我哋嘅公平區域啊！都話叫我靚仔豬豬咯。哇，好肉麻啊！我知道啊！邊個？佢唔尊重一個生命，佢應該同佢做個好朋友。個個人咧都係平等嘅。我仔你好啊，麻煩你啊，上嚟啊！點解啊？新老師係唔公平。今次呢個選舉咧，我唔出茅招。